咁我又覺得好奇怪喎。咁我哋嚟呢一個世界上做人啦，就選擇咗呢一個人生，呢個人嘅一生已經選擇咗㗎啦嘛。咁你做下發覺唔對路喎，好似有啲嘢唔 like 喎，唔 like 喎。咁又要再做個命，又要做個第二條命。搞咩咧？咁點啫？即係咪住先，係咪真係你揀㗎？係咯，應該一投胎嘅時候係自己揀㗎嘛。唔係嚟酬業嘅咩？因為好簡單啫嘛，你今世嘅係你上一世嘅果啊嘛。如果因果關係嘅話，咁你上世你做過呢啲嘢，下世你都預咗係咁㗎啦，咁樣，咁咪即係自己揀㗎咯，係咪？係咪好有意識地揀先之前？咁我就唔知佢係咪上一世係冇個意識啊。我就知道，因為以前可能就做過啲咁嘅嘢，所以呢一世我就會變咗咁嘅人咯。我唔知人哋嚇，所以咧我唔能夠講人哋係點啊，我只係能夠講我自己嘅心路歷程啫。咁咧就係因為咧，既然有啲細叔伯就話你唔使灰心啊，即係猛咁鼓勵我啦，又要揾個人嚟陪我啦，咁我真係諗啦，唔難道我條命真係咁入咩咁樣啦？係咪？如果唔係使乜咁隆重啊？幫你睇完就算㗎啦。好，咁我翻去咧，我喺度諗，咦？如果真係咁入，係咪應該認命咧？係咪？但係咧，完全就係嗰個阿姑講嘅呢句説話。但因為嗰個阿姑咁樣講，佢肯定有佢個師傅嘅，佢個師傅就肯定教佢嘅。然之後，梗係有人咁樣成功過定點嘅。咁做命究竟係點嘅事咧？嗱，都話落道行低就跟命走啊嘛。咁跟命走都冇嘢做啦，你即係人行你行啫嘛，冇嘢都即係唔明啊嗬。咁所以咧，一唔係就唔好俾我知道，我嗰啲金又走出嚟啦，係啦，我啲一唔係咁就咁啦，係咪？咁我冇嗱一嚟咧就係我點能夠認自己係道行低咧？係咁老死就要行一條高檔嘅做命咁樣。咁做起上嚟點做咧？阿姑又冇講噃，咁唯有自己做實驗咯。嗱，我個心路歷程係咁嘅。至於咧頭先阿沙講嘅嗰個情況咧，我係同意嘅。你既然攞咗而家呢一盤飯啦，咁又唔愛，又覺得飯多得滯，又話餸多得滯，飯香係啦，跟住又話唔要呢啲菜，咁又話要多啲芽菜，又乜嘢？咁好冇體育精神咯，我覺得。係咯。即係如果你去攞人哋嗰盤嗰啲嘢食，究竟攞唔攞到都再仲值得商榷啊！但係喺攞嘅過程當中，好似唔係好妥喎。你唔係你嘅嘢，你未必攞到嘅喎。但係做命就唔同啦，做命就係喺自己嗰盤嗰度，即係你有盤嘢食喺度㗎啦。我而家唔係去改佢個 content， 我係擺靚佢。佢話做命啊嘛，咁究竟做命係一件點嘅一回事？咁試下做咪知咯。嗱，我就係咁簡單嘅啫。咁然之後咧，就開創咗一個新嘅局面，亦都可以話咧，阿姑同我講嗰堆嘢咧，又真係咁巧嘅，就係喺我即係我哋嗰啲術數界會講個大運噶嘛。佢真係我係嗰一年裏邊轉一個大運嘅，而嗰個大運咧又真係同以前係翻天覆地唔同晒嘅。咁好啦，明明你條命係咁踩單車，咁做命喎。變咗做踩3輪車，咁就已經唔同踩法啦。即係你當然你可以話，我而家做下都係唔做啦。咁樣就你只不過翻原來啫嘛，有乜所謂啫？你明我嗰個阿叫雲係咪？所以我覺得冇損失啦，冇問題啦。至於你頭先講嗰個話，咁算係乜啊？又唔認啊？係另一種心態咯。即係我要攞嗰種心態咧，就係我要去問到人哋話俾我聽，我可以得到啲乜嘢為止，同埋我用啲乜嘢方法可以得到啲乜嘢為止。咁嗰種係嗰種心態，就係我呢種唔算嘅心態。即係我而家咁樣呢啲嘢，我唔認，我唔算。但我覺得做命呢樣嘢就唔係唔認同埋唔算咯，而係一種自我鍛鍊同埋練習咯。你既然舊有一種慣性拖你後腿，我而家去扭轉舊有慣性，我唔係去攞人哋啲乜嘛，咁只會自己完善咗，因為你舊有嘅慣性拖你後腿，
而家我將舊有嘅慣性調轉嘅一種做法，咁我就睇下究竟啲嘢嗰個開展係咪順滑咗，冇咁棘啊，或者乜嘢嚟到咁樣嚟到做評估嘅。咁喺我自己嘅個人身上咧，我就滿意啦。即係起碼我識到各位啦，即係係嘛？如果俾着我以前唔會話做一個唔會有任何回報嘅，又嘥時間嘅，又成日流長嘅一啲冇米粥啊！嗱呢個我唔知啦，即係對於我嚟講，我都覺得啊係一件唔錯嘅 project 咁樣樣啦。跟住奇怪嘅事情就發生啦。奇怪嘅事情發生咧，就係、可能喺阿姑呢個出現之後嘅7-8年啦，或者5年左右啦，就有另一個阿伯嘅出現。咁呢個阿伯咧，阿咪係見過佢嘅。哦，係啊。係啊係啊，咁咧就係一位老師嚟嘅，係啦。咁咧就嗰堆老師裏邊嘅其中一位啦。咁跟住咧，佢就因為一啲原因要應該係屋企有啲嘢要上位，咁所以就要知道每一個人嘅八字，或者坐底要知道佢嘅生肖啊咁樣樣。咁我就將我嗰個八字俾咗佢，然之後佢睇完之後咧，我話佢咯，以前咧阿邊個，因為呢堆人都係彼此識得嘅，可以話係香港第一代玄學學會裏邊嗰啲成員嚟嘅。咁跟住就話邊個話你強㗎？佢即係話你女子以命弱為佳嘛？邊個話你唔係弱命啊？不如弱個弱煲啦你。咁跟住我話吓？乜咁睇嘅咩？我有咁多個計數嘅咩？計加減嘅咩？計佢咩位㗎嘛？咁樣啦，然之後講咗一大堆嘢啦。然之後我就話邊個話你乜嘢？我話邊個話咯？超佢乜都未識睇啊！佢唔係睇呢樣嘢嘅。佢玄學裏邊有好多範㗎嘛。佢嘅師傅係邊個啊嘛？姓咩㗎嘛？佢唔睇八字，佢邊度識睇八字啊？咁樣佢講咗一大爛堆嘢，咁我真係點啊？嗱我係啦，即係聽完一大堆，咁即係點啊？但係咧，對於我嚟講咧，呢一個咁樣嘅轉折咧，因為人哋話你唔掂，咁然之後你就去諗下點先掂，就好過一早人哋話你好肯掂，係咁然之後咧。變咗一個練習咧，我就知多咗好多我本來嘅軌跡唔會知道嘅嘢。你可以話知道啲嘢有冇用啊？可以話係冇用嘅，因為去到某一個位，如果你進入咗佛家嘅世界咧，其實無論呢個概念，我喺早期嘅中典尋源節目裏邊係提出過㗎。無論你係學貫中西、博覽群書，所有經論都滿腹經綸，識背識掂都好啦，同埋你係冇任何所求嘅，只不過係去寺廟度作福祈福等等，你做嘅嘢係一樣㗎。偉大佛家偉大就偉大在呢一度啦。無論你有乜嘢人脈，識幾多嘢，有乜嘢資源也好，還是你係冇人冇物，屁都唔識，萬字唔識過。你哋做嘅嘢係一樣㗎，你打坐係一樣㗎，你觀察嘅嘢係一樣㗎，你要調服自己嘅內心嗰個過程係一樣㗎。叮叮。咁大家都係人啦，咁自然係一樣㗎啦，係咪啊？係啊，但係醫報唔同，會有少少分別。譬如你環境好啲，資源好啲，可能你打坐嘅環境又會可以好啲，對唔住咯。啲。如果你打坐嘅環境唔好，你即係話外邊好嘈係咪？或者外邊好熱啦？又或者仲有啲咩啊？個 cushion 唔夠腍啊！仲有啲咩啊？周圍啲成日好周圍人喺度嘈啊，係咪？但係你要好多所緣境可以做對境㗎，其實係一樣㗎。如果你有足夠嘅呢個意向去做呢樣嘢嘅話，你做嘅條件係一樣㗎。可以話你分分鐘啊，好靜嗰陣時，你仲打下唔知自己打緊乜，跟住咚咁樣瞓着咗添啊！得㗎喎，我又覺得呢個即係你中間個過程，你當10年再加5年啦，咁然之後搞一輪，我已經立定志向啦。我覺得所有嘢解決唔到我嘅問題，係佛家解決到我嘅問題，咁咪跳入去咯。咁跳咗入去之後就翻唔到轉頭啦，就因為你可以話，因為我都話啦，呢一種
知道我個格局，然之後以我個弱點嚟到去攞一啲利益啦，叫做係上個禮拜都仲發生㗎。咁咧上個禮拜都仲發生嘅時候嘅呢一個人，佢當然就係知啦。佢當然就係咁左問右問咁樣問咗，即係套啊，咁佢就砌咗我哋根本喺度傾緊偈㗎。佢砌咗我嗰8個字出嚟，就算佢砌咗出嚟，我都冇嘢㗎喎，我都唔覺得有啲乜嘢咩㗎喎。然之後咧，我話俾佢聽，道行高就做命嘅呢個故事，咁佢冇同意或者唔同意，亦唔見得我而家做命成功啊，啱唔啱先？但係佢就話啦，咁又真係喎，你又冇老公，又冇仔女，跟住又唔係爸爸又過咗身，阿媽又唔係一齊住，冇職業，唔使有上司下屬，即係任何嘢都影響唔到你喎。唔係喎，真嘅喎。如果以你講八字講實神㗎嘛，係啦，係嘛？真係冇嘢影，冇係你可以話係斷六親喎。但係真係喎，而家咁樣係幾多人想一種咁嘅狀態，都未必如願啊。但我真係冇喎。咁我又唔係專登去斷喎，唔係我專登去等我去出家先咁樣。即呢樣嘢係你製造出嚟嘅一種狀態啦。咁然之後佢就話：如果咁樣，真係冇嘢移動到你喎。不動。咁你話係咪我做命成功咧？我唔知啊。我覺得一日未棺蓋都唔能夠定論啦。但係呢個過程就令我有好多知道嘅嘢啦。其中一個知道嘅點咧，係我啱啱開始玩塔羅牌，即係搞呢啲靈性嘢，何解有陣時會 work， 何解有陣時會唔 work？ 佢乜嘢時候 work， 乜嘢時候唔 work？ 咁我咪樣樣都去搞一輪啦。係玩塔羅牌，我有若干嘅成功之後咧，就令我去諗一啲問題嘅。譬如你出個 spread 咧，就有啲叫 trump card 嘅嘢噶嘛。我想講咧，即係話佢有4個 family。咁咧嗰4個 family 每隻咧都有13，係啦，咁但係 Trump card 咧就係唔屬於呢4個 family 嘅一啲 destiny 嚟嘅，係一啲命定咗嘅嘢嚟。係因為嗰個叫 major，即係 major 嘅 card 咁樣啦嚇。如果你玩塔羅牌玩得多，通常一個 spread 裏邊咪有啲 major 咯，有啲 minor card 咁樣咯。咁即係話個 minor card 就係可能發生，可能唔發生啦，睇下個環境啦。但 major card 一定會發生噶嘛，講係咁講噶嘛。你可以話係一個命定嘅嘢嚟噶嘛。咁咧，我喺呢個故事應該係終點尋源裏邊提過嘅，就係我唔再玩塔羅牌咧，就係有一個人叫我幫佢玩塔羅牌嘅時候，佢成個 spread 都係 major card。咁我就未試過啦嚇。而嗰個故事以前講過，而家唔講啦。但係一般情況之下，你個 spread 裏邊有啲 major card，有啲 minor card。咁俾我嘅諗法咧，就係既然我哋喺3次元世界有時間空間有維度，有啲嘢係 major 著啦。咁個 major 就係喺一個歷程裏邊嘅一啲里程碑啦。但係一個 major 同另一個 major 中間就有好多無限嘅可能。但係一旦已經 major 著，你譬如開咗個 spread 出嚟，已經有咗個 major 嘅話，你走唔甩嘅。喺我嘅認知裏邊，我知道係走唔甩嘅。咁但係唔係喎，我有人成功過喎，咁我唔知人哋啦嚇。咁即係話咧，平衡宇宙係一件咁嘅事咯，就係你嚟呢個世界，有你而家呢個身體，有你而家嘅父母已經攞咗一副牌，裏邊嗰副牌有若干啲 major， 又有若干啲 minor。嗰個 major 係一定會發生㗎啦。但係喺 major 與 major 中間嘅所有軌跡，就係你嗰個當下選一個點樣嘅選，就去行嗰個平衡宇宙。你個心咁樣選，你個上天就和應你，但係 major 唔到你選，因為或者業力啦，或者你嘅道行啦，或者你嘅一啲使命啦。呢個係我咁樣去理解。你要點樣揀？
個上天就和應你。而呢個點咧，我係喺啲佛書裏邊睇翻嚟嘅。等我諗下先，嗰本嘢上次俾咗阿台仔，嗰度咧講嘅一個唯識學嘅理論咧，就係、既然萬法唯心，所以你嘅世界係以你做中心坐標嘅。喺譬如特務 J 個世界，佢就今日去呢度特務，聽日就去嗰度特務，咁啊後日就去另一度特務，咁佢就有一個主題就喺度特務，咁就係以呢個中心坐標嘅。你嗰一日去咗 A 地特務咧 ，B 地唔見得嗰度冇活動㗎，但係唔關你事。我哋咁樣去理解呢個世界。咁你個世界咧，屬於你嘅世界，就只係有你嘅外境顯相、你嘅五蘊覺受同埋你嘅煩惱妄念、情緒妄念，係得呢3個部分嘅啫。因為呢個你嘅世界係屬於你嘅，你嘅世界裏邊就有呢3樣嘢啦。而咁樣就解釋晒好多嘢。咩意思咧？就係、你行咗嗰個 major 嗰個歲數，行咗嗰個 major。行咗就行咗啦，唔行都行㗎啦。但係未去到下一個 major 中間嘅所有可能性，係乜嘢主宰你嗰個可能性？係你個心。你有乜嘢質地，佢就出啲乜嘢質地出嚟。至於話做命唔做命，就係你有幾成功去改變你舊有個慣性。如果你徹底地去改變舊有慣性，你可以有翻天覆地，你甚至可以離開一個 major 都唔頂，因為你離開一個 major 嘅呢種現象係乜啊？就係 disappearance of the universe。告別娑婆裏邊講個 collapse 就係個 miracle。如果唔係人哋點解咁講啊？就係個奇蹟啦。冇錯。但係如果我哋呢啲貨一陣 give 又唔貨啊，貨下又貨住先啊，聽日先貨啦咁樣啦之類啦，咁我咪 collapse 唔到咯。佢 collapse 唔到嘅嗰一部分，咁你咪每一個當下按你個心嚟到去點樣擺動，去擺嗰個擺動，跟住就有嗰個外境同埋你嗰個情緒同埋你嗰種五蘊覺受咯。呢個係我對平衡宇宙嘅理解。所以如果翻去我哋較早前寫嗰篇文章，你有幾徹底地去做到忘我，上天就有幾大嘅努力去唔會唔記得你。個點解佢會咁 work 嘅咧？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咧，就係舊年嘅事嚟嘅啫。我去有個修行嘅場地，即係進行一啲活動啦，即係嗰啲宗教活動咁樣樣啦。我離開個場地嗰陣時仲好地地嘅。我離開咗之後大概1個月咧，有一個朋友佢係出晒名負面嘅，即係我哋大家都知嘅。佢就走嚟話俾我聽，喂，你知唔知啊？而家個廟即係我啱啱離開嘅嗰個地方嗰度，佢哋而家出現咁嘅事啊！當地嘅民警啊，當地嘅統治團體啊，就捉咗啲真人啊，跟住咧就入去打一身啊，乜啊，有好多即係你知新聞有好多呢啲咁樣噶嘛。咁咧，我係知道有一個咁樣嘅前科嘅，但我唔知道嚴重到咁嘅。咁同埋咧，要有發生呢啲事，早就應該發生咗咯，點解等到今日嘅？呢樣嘢我起碼聽到10年噶咯喎。但係我就會覺得，如果真係要咁樣發生，都冇辦法啦。如果真係有一種咁樣嘅衝突事故，咁呢個係咪一個災難先？好啦，但係咧，我嗰陣時嘅態度咧就係、就算係我都冇辦法改變㗎，慘得過佢哋，嗰度係佢哋屋企嚟喎。咁跟住大家會好似有種仇人慘無咩咁啦。咁搞咗一輪咧，我哋卒之咧就可以聯絡到入邊嘅主事人物啦。咁然之後咧，輕輕帶過地講翻出嚟。佢講嘅時候，我仲以為，咦，唔通隔離有人監聽，即係佢唔能夠講啲佢唔能夠講嘅嘢咁樣啦。佢話冇事啊，冇事啊，放翻啊。係有啲推撞咯。我哋兩方面都有唔啱嘅。對方又係即係激烈咗嘅。我哋呢度咧又係衝動咗嘅。大家都唔啱嘅。
而家我哋上邊嗰層嗰度嘅啲咧就再講翻啦，咁就解決咗下面嘅人嘅啲推撞嗰啲地方啦。唔會有呢種嘢啦，係啦，嗱，而家前後講緊係1個月嘅時間。對於我咧，由原底有個負面嘅人 introduce，佢未 introduce 呢單嘢俾我知之前，我係唔知有呢種推撞事。佢講俾我聽，我就進入咗呢個 consciousness 啦。咁你話啦，發電，你講緊一啲地方係夏天會冇電㗎，唔好講有冷氣先啦，係普通冇電，係電信都冇㗎。發電係好重要嘅，對於佢哋嚟講，會唔起？已經採探咗咁耐咯，明唔明啊？咁當其時我嗰個諗法就係、一定係要起㗎啦，勢在必行㗎啦。點搬咧？搬去有咩位咧？舊有嗰啲已經咁多千年嘅文物，咁就冇㗎咯喎。咁點算咧？我都有因為咁喊嘅，但係跟住我喺度諗，上天會有安排嘅，等等等等。對於我嚟講，我今時今日去講翻嗰1個月嘅經歷咧，我覺得咧，我真係由呢個平衡宇宙，我唔選擇。對於我嚟講好真實啊，就係、我唔選擇我要經歷另一個平衡宇宙咯。嗱，對唔住啊，可能大家聽落覺得好神怪啦，但係有一個後來冇事嘅平衡宇宙，自不然就有一個係浸晒嘅。浸曬喺水裏邊嘅平衡宇宙，我唔選擇去經歷嗰度，咁即係話嗰度都有一個我嘅，但係我冇喺嗰度咯。因為如果按照奇蹟課程嘅講法係咁嘅，係啦，得嗰度都有嗰度嘅人去經歷佢嗰度要浸晒嘅事嘅，但係我唔選擇去嗰個位嘅嗰個浸晒嘅嗰個平衡宇宙都有一個我喺度嘅，但我唔喺嗰度。知唔知我講乜啊？呢個修為同埋所謂嘅 surrender 去順從定係臣服啊，定係嗰啲隨順有係點樣？嗱，呢個點咧就係你可以話你覺得咁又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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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就係一種隨順啦。咁而嗰個咁又得，咁又得，咁又得，咁又得嘅嗰個隨順嘅呢個內裏嘅最下層嗰個內心係一個點樣嘅內心咧？就係、我唔會只接受某一啲嘢，我唔會一定唔接受某一樣嘢。我乜嘢佢嚟都有佢嚟嘅原因，就係咁啫。咁呢種咁嘅心態嘅好處係咩咧？個好處就係你真正地乜嘢都接受，同埋冇嘢唔接受。當然我唔覺得我做到啊嚇，我只不過係對於我嚟講1個月之內，即我覺得有少少誇張啫，我唔夠膽講話我做到啊嚇，因為究竟真正係咪我咁樣係咪做到咗？我覺得我要瓜咗去睇到底，我先知㗎，我而家唔知㗎。好啦，但係呢個做法喺個內心裏邊嘅環境嘅好處在做得多就會成自然，自然得多就變成一種冇所謂，冇所謂得多嘅好處就係呢個世界仲唔係假嘅，因為你如果覺得呢個世界係真嘅，你就只接受某一啲方案，唔係嗰個方案嘅話，你唔接受就係因為你相信咗嗰個顯現出嚟嗰個嘢係真，只有佢係假。你根本喺度發緊夢啫嘛，話知食雞髀定係食豬髀啦，根本都冇食到，你根本冇咬到落去同埋冇吞到落肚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極致嘅否定現象啦。但係我唔覺得我憑我哋咁樣睇幾本書可以好極致咁樣去否定現象㗎，只係慢慢習慣習一個慣。嚟到，而中間嗰個一浸一浸好似剝洋葱咁樣，我就可以搣甩咗，只接受某一啲嘢，唔接受某一啲嘢嘅呢種舊有習慣，終須會有好處。我暫時見到嘅好處，我暫時咁樣啫。我唔知。我覺得好好啊，即係好似你不斷咁修練啫嘛，喺度做冥想。不斷喺度做下，見到行啊、坐啊、做緊功啊，
或者可能係瞓緊覺都冥想緊，不斷喺度練啫嘛。嗱，呢個固然係啦，而咧呢個打坐個禪修個禪機係咁樣嘅，就係我哋對於某一啲感受唔會去接受佢，亦都唔會想要佢出嚟。佢出嚟，我又唔會覺得要佢留低。佢唔出嚟，亦都有佢，咁先至叫做真正喺度禪緊嘅。咁我覺得已經大家好沉重係咪啊？應該要返時間去休息係咪？因為一次過講太多，個腦好似戴咗頭盔嚇。好，就咁先啦，拜拜。